去令到我哋嘅肌肉砰砰咁樣嘅嘛。做運動咁辛苦都仲可以減走我啲肌肉增加我嘅脂肪嘅點解？今日嘅 topic 就係點解我做完運動第二日會重咗㗎？係唔係因為我肥咗啊？係咪即刻增咗脂肪減咗幾日？做運動咁辛苦都仲可以減走我啲肌肉增加我嘅脂肪嘅點解？首先要解釋一下啦，我哋短暫嘅體重上升咧，喺我哋 after training 嘅第二日咧係一個常見嘅現象嚟嘅，係正常嘅，唔需要擔心嘅。咁有3個原因啦，主要第一樣嘢咧就係水分嘅滯留啦。咁因為咧我哋操完嘢之後咧係對於身體嚟講有一個炎症啦，因為我哋肌肉嘅微微損傷，我哋操練完啦，我哋撕裂完我哋肌肉之後係會令到我哋身體入面儲存多咗水分啦，暫時性嘅啫。我哋經過咗幾日之後咧就會慢慢回落翻去一個正常嘅體重噶啦。第二個情況咧就係我哋個身體進行緊肌肉修復啦。咁肌肉修復咧即係要補充翻我哋肌肉入面嘅糖原啦，去令到我哋嘅肌肉砰砰。1 gram 嘅肝糖咧就會 hold 3 gram 嘅水啦。如果你做完運動第二日重咗1到3 kg 咧，都係一個正常範圍之內嘅。咁第3樣嘢咧就係飲食方面啦，會唔會係一個高鈉質嘅飲食啊？食完之後個人水腫又儲多咗水，就以為係體重上升。咁呢樣嘢咧都係要 concern 嘅。再加上咧有機會係我哋未排空嘅消化食物啦，即係我哋未排出嘅便便啦，即係啲食物仲殘餘喺我哋嘅體內未排出啦。咁呢樣嘢都係其中一樣會令到我哋第二日體重上升嘅原因。我哋一定要 keep 住定時定候影低我哋嘅體態照片啦，就唔可以淨係 care 我哋體重嘅升跌嘅。因為咧體重就唔代表你身體入面嘅成分啊嘛，我哋最主要都係睇入面嘅囊啦，就唔係睇個體重嘅。我可以係增肌減脂，都可以係增脂減肌，都唔需要因為咁樣而覺得太大壓力㗎。純粹係 enjoy 做運動嘅過程就已經足夠，有做已經好過你冇做，1咧永遠都係大過0㗎。大家 keep 住運動就啱㗎啦，就係咁啦。